今次立法會嘅選舉帶嚟民主黨一次非常之嚴重嘅挫敗，對今次民主黨所受嘅重創，我作為民主黨嘅主席係需要承擔政治嘅責任。我決定係即晚係會向民主黨嘅中委咧係申請辭職。我覺得對好多支持我哋嘅朋友、支持者致以最衷心嘅歉意。民主黨一定會深刻吸取今次失敗嘅教訓，我哋會全面深入去反思檢討，然後重整民主黨，使我哋能夠重新出發。